Hello 大家好，咁見到我身後邊呢個景咧，聰明觀眾應該知道我又拍衛景軒啦。咁衛景軒真係一個天水圍好受歡迎嘅屋苑，因為出咗名間隔又闊啊，又實用啊，車價又平，管理費又平。咁今日咧同大家介紹一個3房套單位啊，實用面積680尺，即刻由門口開始睇下。咁一入大門，左邊嘅廚房，右邊係洗手間。我哋睇咗個梗廚先。咁梗廚一辣櫥櫃啦，雪櫃、洗衣機，前面就有一個通風窗。咁佢呢度咧就改咗個電磁爐啊，咁其實咧轉翻做明火都可以嘅，咁有明火有煤氣。我睇睇洗手間啊，洗手間咁原裝啦，冇改動過任何嘢嘅，咁亦都咧保留翻個浴缸。我睇睇衛景軒最出名嘅巨廳啦，咁呢度咧仲有個小走廊啦，可以擺多個鞋櫃嘅。一個巨廳咧，佢呢個就一個廳大得滯啊！佢直情偷咗個位咧，其實呢度原本係廳嘅開始噶啦，咁佢再間多個儲物室啦。咁呢度咧呢埲牆咧仲做咗一排嘅展示櫃啊，下邊都係一啲收納櫃。咁再睇下呢個房先，咁睡房咁做咗啲上下格床啦，下邊就衣櫃同埋呢個書台啦。另外一個房粉紅色主題啊，咁呢個係女房啦，應該就咁單人床、書台、衣櫃。咁再望一望飯廳同埋客廳，呢度就可以擺個大飯台啦，中間仲有位擺啲櫃咁樣嘅，咁梳化就會擺喺呢個位啦，咁電視櫃就喺呢度啦。咁再出去睇埋個露台同埋一個好開揚嘅西南嘅方向嘅景觀，咁望住一個天秀路公園啦，咁前邊2個球場啦，咁再前少少咧，呢度天秀墟，咁天富苑啦、天日村啦。相當之開揚，完全冇樓望樓嘅問題嘅。再從另一個角度望一望客廳同飯廳，咁睇埋個主人房。主人房係啦，咁夠擺一個大床啦，5隻床，跟住呢度就做一欄衣櫃，咁仲有套廁嘅。咁套廁睇埋啦，都係冇改動過，咁做咗個企缸嘅啫，淨係。相當之實用嘅單位，咁四四正正啦，長直廳，咁有興趣歡迎聯絡我，帶你過嚟睇下。